David Bowie。最近我嘅生日禮物就係一部菲林相機，我一見到呢度有好多菲林相機，我突然間就好開心。哇！呢啲打字機真係，你有冇用過？自己有冇用過？我梗係有啦。我細個就係玩呢啲大。你會寫字嘅咩？寫嘅咩？叮叮叮叮叮叮叮，跟住叮一聲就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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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哋喺邊度搜羅呢啲啊？咁多，周圍揾，全世界揾啊！呢台就係世界第一台摺疊式嘅拍得。好襯你嗰啲顏色。咩叫做師奶片？係嗰個師奶嘅師奶。我係太太。係啊。其實呢啲相咧喺我入行嘅時候咧，就係影呢啲㗎啦。哦。我97年入行嘅，就好似你講啦，試影嘅時候咧，係啦，佢試晒啲所有，佢就會先撳一張呢啲。咁就世界上又少咗張啦。係啦。我突然間覺得我喺個影樓影相啊！係啊，呢張相我哋90歲嗰陣時睇翻，但係呢啲以前咧呢啲咧就係啲攝影師佢哋自己會掹嘅，但係我哋將呢個步驟咧就俾咗啲 client 玩，所以佢哋覺得好有儀式感。哦，咁你啲 client 係嚟呢度影相啊？排隊啊？佢哋啲生日啊，有咩重要節日，佢就過嚟同屋企人影張。我見到有一樣嘢咩啊？ ，David Bowie。我哋有 David Bowie 嘅主題相紙。我個名。相紙。支付寶可乜嘢？好威啊！而家開通咗可以用。我用 Bowie 嘅相紙影張 Bowie 啊，不如。好啊，同佢影，可唔可以俾支吉他佢啊？我搞出嚟。係。我哋張相好應該差唔多啦。